你睇啊！未嚟睇啊！唔好俾佢落啊！哇，係咁。哇！唔好俾佢落啊！唔好俾佢落啊！一揀口上，因為隔離嘅啫嘛。隔離又唔想食嘅。係啊，大家都係鬼蝦。唉，呢條可能挨30喎。你想諗到啊？點知咩嚟啊？點知係大啦！我叫佢試底搞上去㗎。係啊，冇錯啊，跟一衝喎。嚟咗少少底，慢追。嚟咗底啊！嚟咗。哇，仲都要少喎！邊啊？嗰幾日攞佢命啊！哇，班嚟㗎！有啲咩啊？冇仔㗎，唔會啊？咁勁嘅？青班。好，右邊嗰邊收起啦，右邊嗰邊，睇下倒線啊！飛咗我一邊有收啊！要過咗你嗰邊。睇到咗你啊！睇到到你啊！超大鬼蝦！大佬青。知道佢大寶螺想食。你點解唔食個寶螺咧？咁大個。就係啱啱試第一衝翻嚟。鬼蝦，鬼蝦嚟啊！鬼蝦，好大隻嘅啊！好大隻鬼蝦。大鬼蝦都話砌大嘢㗎。鬼蝦最得食。大隻蝦，佢仲有力㗎。我而家喺隔離都唔識嗰隻。你仲落到去喎？有啲咩嚟啊？嗱聲收翻氣先。可能有47米。哦，見到影啦，見到影啦。你睇條玩啊！想跟住擘大家口。係條玩。好撚有啊！好大嘅。過20啊！30都有呢條。有。哦，屌啊！唔止啦，有啊，35都嚟啊！我諗住好薄啫喎，好似今朝咁啊！哇！40都嚟啊！等陣，冇。哇！仆街好撚大啊！40都嚟啊！真係。嚟，陣間拎後嚟，點樣拎後嚟？嚟，攞個樓梯後嚟，你放紙俾我。嚟，我隻紙哥。得。